溝通，頂住皮中，頂住，唔好俾佢入嚟。發球先㗎，唔使驚喎。OK， 好威啫。嗰個保護好個波啊！咁發球先，收街cut落啊！皮中cut，放波。頭先佢成個黐線，頭先我哋話佢成個嗰個點樣擊法？阿祖，睇下先，你打啲我知我打到。快啊！慢啲，咁多先，跌翻去，係啦，搖籃，多謝，做啦，疏，冇力到。爭咪開，唔好行，爭咪開。做嘢，阿希，做嘢，皮中做嘢。出面嚟嘅，講阿希，係啦。佢又唔想出我嘅，佢咯 ，OK， 歐嚟啦。佢快啲出，快啲出啦！會。幫唔到波。唉，仆街！一個後衞喎。頭先單位數字話。幫波，阿晴可以打面啲4個面。球證暫停。你揾到9分。翻嚟先。喂，未輸㗎，10幾分㗎，0度位4、3分都係唔好俾佢趕住。你一早已經立住咁樣手咁嘅咧，一出阿租咪補咯。阿租你都要幫手顧住最近嗰隻邊個，你會標到啊嘛，係嘛？令到肥中準備出，你就要即刻頂到。嗰邊嗰隻吉翻嚟，遠嗰啲咪由佢咯。咁肥中對住嗰個佢咪最多咪打我，咪成收翻埋。但係你咁樣俾人猜講，你出唔到佢咧，係啊，俾人你去嗰個位成打。阿租出翻去，1、2、3，你聲等陣先。俾我唞下。換我 ，OK。都邊？哦，你打邊度啊？右後。多謝。射得，翻嚟喎，第3秒出翻嚟啊！包手喎！屈機啊！佢哋 Viva 3口揸3個，都係做得死。阿租啊！佢 high post 你要早啲對啊！佢過到啊嗰下，你太遲咧，唔好太被動啊，主動啲。你個防線係等人哋踩入嚟你先做，你加到幾頭，一早對咗佢就行步，呢個彈得㗎嘛，佢一個彈步可以。一步過嚟。幫手咩位啊？希幫手防守啊！幫波，冇快攻嚟幫波啊！因為 Toby 打底㗎，係啊，猜下波先啦，咁樣停。無啦啦停啊！快啲！出翻去。
左下。咁樣。你嗰條。3點進攻。哦，單男嗰個啦。哦，OK。兩隻，好。你同阿田手仔，右邊啊！打得啦你！你個時候俾唔出晒啦！好啊！爭題。2分鐘03秒。嗱，點解咧？打前招教繼續 ，OK。上面呢幫咗波先，得唔得？試下玩，我哋頭先咪玩咗幾球咯，玩幾球先。一攞波唔好咁易拍咗先，一拍咗佢就埋嚟逼你㗎啦。咁你咪搞唔掂啦，留俾佢嗰個幫你咁樣，冇得翻8秒㗎，係嘛？猜多啲。你隨時要 ready，佢哋唔使理佢哋㗎，突然之間攞波就執俾你，得唔得？我哋波啊！阿周，多啲突然之間上太多衝上去。喺後面。阿文。
Toby，啱啱你，我都係唔知件事，發燒，出撚晒事，睇波有，冇乜嘢睇喎。咁香嘅啫，蘋果味濃郁，死開啦！有啲埋我口嘅咩味？蘋果，得啦死開啊！唉，唔使賣廣告。好波。幾秒啊？幫我睇下。嗌埋應該。大啊，肥中！頭先快攻啊，係 hea 入咗。睇唔到，屌你啦！呢啲嘢好古怪嘅，係啦。偉林，我哋個隊友偉林就唔同。